第五題咧係關於成標售嘅題型啦。咁你會見到咧題目咧會有成本啦、標價、售價啦，即係cost 啦、mark price 啦，同埋 selling price 嘅資料嘅。OK，咁我哋就先拆解咗文字先啦。咁你見到文字上面咧，佢就話係有個 T discount 嘅，OK，T 嘅 percent discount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係由標價去到售價咧，佢會係乘一減 T 嘅 percent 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仲有一個資料咧，就係佢係賺咗150蚊啦。咁啊，150蚊咧，佢就係由成本啦去到售價呢個位咧，就係賺咗150。另外仲有一個資料咧，就係佢嘅 percentage profit 即係40%啦。咁即係話其實由呢一個過程咧，即係 cost 去到 selling 咧，佢係乘咗1加40%嘅。OK，好啦，咁啊依家基本上咧有晒大部分嘅資料啦。咁啊最後就仲有個 mark price 咧係700啦。咁即係個標價呢個位係700蚊。OK。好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寫我哋嘅一啲方程出嚟啦。根據佢嘅資料，咁啊首先咧就係我哋會假設咗個 cost 係 C 先嘅。OK，咁啊你見到個 C 咧應該就加150咧就會係佢嘅 selling price 啦。但係同時間咧其實個 cost 咧乘1.4咧都係佢嘅 selling price 嘅。咁其實咧你可以寫成咧係 C加150咧就會係等於 C 乘1.4啦，即係1.4C 啦。OK， 又或者你可以直接寫咧0.4C 就係等於150都得。OK， 咁所以咧其實個 C 咧就會係375。咁當然啦，你要叻翻個 C 係 be the cost 啦。OK， 亦即係假設咗佢嘅成本先。好啦，咁當你揾到個 cost， 即係個成本係375蚊之後咧，咁你再去揾個 selling price 咧就好簡單啦。因為咧你只係加150蚊，就會係525啦。咁呢個就會係你嘅 selling price。咁所以咧就會係525蚊啦，咁得。咁依家呢個咧我哋就叫做售價。好啦，咁啊基本上你有晒所有嘢，其實佢叫你計乜你都會計到㗎啦。成本你又有啦，售價你又有啦。咁依家佢條問題係想問你個 T 嘅 percent 係幾多啊嘛？咁你而家既然有標價有售價，咁你咪可以計翻個 T 出嚟咯。所以最後嘅嗰個方程咧，其實就係攞你嗰個700蚊乘翻1減 T 嘅 percent，就會係等於啱啱計咗出嚟嘅 selling price 啦，即係520蚊，個售價係525。咁你將個700除過去對面啦，咁就會係0.75。咁其實係去到呢度咧，你已經估到嘅個 T 係25嚟嘅。OK， 咁當然啦，你可以解方程慢慢解啦。OK，咁啊，譬如你將個 T 嘅 percent 掟過去，跟住之後0.75掟過去另外一邊就係0.25啦。OK，咁所以個 T 其實就已經好快睇到係25㗎啦。